好耐冇拍片俾大家睇啦。咁就而家眼前咧見到呢一盒巨型嘅盒裝咧，就係 Vivo 嘅 X200 Ultra 嘅攝影師套裝啦。咁就琴日收到呢一盒嘢嘅，咁自己都開咗嚟睇噶啦。咁就將佢放翻入去，我都想做一個簡單嘅開箱俾大家咧睇一睇，究竟呢一盒好巨型嘅包裝究竟入邊係裝住啲乜嘢啦？事不宜遲啦，咁就我哋去睇一睇究竟呢盒嘢入邊嘅每一件物品究竟係咪大家期望想要嘅嘢啦？先打開個盒啦，好似一個相簿咁樣啦，就會即刻見到有一盒係啦。面頭咧其實我就冇拆過嘅，咁其實呢啲係相嚟嘅。打開後邊咧，其實就見到可以打開咧。呢一度咧，呢啲全部都係我相信啦，係 Vivo 手機影出嚟嘅相啦，係啦，有晒水印啊。咁就有啲咁嘅相印咗出嚟，係啦。呢一個就我相信係類似可以做到相架咁樣，可以俾你擺啲相喺度換啦。一個少少嘅紀念品啦，係啦。呢個唔重要，就擺低佢先。跟住眼前大家咧就會見到有一盒，就係 X200 Ultra 嘅手機嘅本尊啦。咁佢就好得意嘅，就兩條繩拉起，係啦，咁就會出現咗呢部機啦。咁部機咧，我哋就先攞出嚟。好，跟住呢一個盒咧嘅位置就淨係放咗呢部手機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要轉一轉個盒，因為張台都唔係好夠大。喺呢一度咧就有一個手抽咁樣拉出嚟，跟住就會見到成個盒嘅其餘部分啦，包括咧就係我哋嘅主角啦，呢一支2.35倍嘅長焦增距鏡，咁就喺入邊嘅，呢個都拎出嚟先。跟住咧，另外一盒都好難拎啊！好啦，呢啲嘅盒裝 size 咧，其實就同我哋平時買開嘅電話基本上係一模一樣。係啦，咁就係一個今次佢全新做過一個設計嘅專業攝影嘅套裝啦，即係個手機殼啦。係啦，呢個牌子其實都好出名㗎啦，經常係做一啲航拍嘅相機袋啊。配置啊都有做嘅，所以今次我知道佢用咗呢一個牌子做呢個手機殼咧，都相當之興奮啊！因為我知道嗰個品質一定有保證。擺低埋啦。另外最後呢一盒咧，就係個手機嘅帶啊，都好長嘅，其實係啦。總共咧就有4盒嘢喺個盒入邊。我哋就將佢收翻埋先。另外咧都睇可唔可以 show 一 show 俾大家望一望先。呢度咧係啦，呢一個位置咧係有啲字嘅。其實佢基本上咧都預料咧係希望呢個咁嘅 package 咧係俾真係攝影師或者你買咗呢一盒，其實你都可以當佢係相機咁用噶。OK， 所以佢嘅機盒一打開就有呢行咁嘅字啦。個盒咧就大致上係咁樣嘅。冚翻埋佢。我哋不如咧就先拆咗個電話先啦。紅色版本咁就係16GB 1TB 嘅版本嚟嘅，紅色。名叫紅圈啦，今次 OK。先打開佢。睇一睇啦，其實200 Ultra 嘅開箱咧，基本上大家已經睇咗好多次㗎啦，我都唔特別去做一啲詳細嘅開箱啦。機嘅本體啦，
咁就配咗一個直膠嘅紅色殼，充電器、充電線係啦。咁啊個盒就係咁樣嘅啫。好，先將呢啲嘢放低。紅色咧係我覺得有少少太過深色嘅，但係到咗手之後，我再睇咧，咦，發現其實又幾 OK 喎。呢個紅色咧其實係會有少少變色嘅。咁啊，紅同黑嘅變換啦，係啦。咁啊，其實我都而家 so far 都幾中意。咁喺個相機嘅成個外圍咧，都另外有一個紅色嘅圈嘅，所以佢叫做紅圈啦。我而家咧其實就係用緊 OPPO 嘅 X8 Ultra 攞部電話去拍嘅啫，係啊。咁啊，等大家睇一睇。究竟手機嗰個拍攝嘅功力可以去到點樣？係俾大家認真望下，而家近少少睇下個機身係。如果你打開咗呢一個手機套之後，你係需要點樣安裝嘅？係啊，咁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咁啊，我哋先攞晒盒入邊嘅嘢出嚟先，係啦。咁啊，一個手機殼嘅本體啦。咁啊，呢度咧其實就係可以裝到一個手機帶嘅嗰兩粒扣啦。咁啊，琴晚咧我已經嘗試咗啦，所以就因為好難裝落去，我就費事再拆走佢啦。接住就係一個快門嘅一個手握位啦，係啦，攞晒出嚟先。咁啊，有一個手繩啦，呢個琴日我都冇拆開睇啊。好，呢個手繩 OK， 仲有一個轉環嘅接口啦。咁啊，其實呢一個接口咧，就我唔係太覺得好大作用嘅。係啦，因為我相信都未必會因為個顏色而轉換嘅。我哋先睇一睇呢一個手機殼先。咁呢一個手機殼咧，就呢一個位置黑色嘅位置咧，其實應該係一啲素皮嘅質料嚟，摸落去咧係軟腍腍嘅。OK， 軟腍腍嘅。咁啊，呢度亦都有呢個牌子啦。咁啊，呢一度咧就有一個手機嘅支架，係啦，咁啊可以俾你撐起部機啦，打橫用嘅時候。咁就我哋可以睇到咧，呢一個咧係一個 filter 嘅 adapter 嚟。咁啊，67mm 啦。咁啊，其實呢個安裝都好簡單，紅色對紅色，跟住扭實，你會聽到嗒聲，咁啊 lock 實咗。好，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可以俾你用一啲。如果你以前有玩過一啲 filter 咧，係可能係都係67mm嘅，咁啊都係旋轉式嘅，咁你就對住呢一個位裝落去，扭實咗咧，咁其實就係一個 filter 啦。咁啊鏡頭就等於一個真實嘅相機裝咗唔同效果嘅 filter 落去啦。係啦，咁啊要拆都好簡單，即係扭出嚟。就咁樣就可以直接移除咗㗎啦。好，咁啊等我收埋啲 filter 先。咁呢一個移除咧都相當簡單，撳實呢個的，一擰就拆開咗啦。係啦，係啦，呢個紅圈對正呢個套嘅紅圈位置，然之後一擰就會聽到嗒一聲，咁就 lock 實咗啦。呢條帶咧，咁就如果你係會穿住喺手咧，咁就會都係裝喺呢兩個窿嘅。咁啊，而家我呢一個做法咧，係裝喺另外一條比較長嘅相機帶上面。係啦，咁啊都擺埋一邊先。咁啊，我哋繼續插埋啲主角。咁啊，攞出嚟之後咧，先睇啦。好啦，去到呢一個位置，就見到成部，就會見到個鏡頭嘅本尊啦，呢一個就係要裝落去嘅一個扣環啦，同樣都係有個紅色點，係啦。
呢一個就係一個當係腳架用嘅一個支架啦，係啦，咁啊扭鬆佢就穿支鏡頭入去，咁啊呢度亦都有啲1/4螺絲頭啦，可以裝落去個腳架度嘅。咁啊，跟住就係我哋萬眾期待嘅呢一支鏡頭啦。咁啊，俾大家先望一望個主體先，其他嘢收埋啦。咁其實成支嘢咧擺喺度咧，就差唔多一隻手掌咁長。係啊，你話佢好大係咪咧？我又唔覺得嘅。絕對係便攜式㗎啦，質量咧非常之好啊。金屬嘅，摸落去係涼浸浸嘅。OK， 咁就呢一度寫住 Vivo 啦，呢度我哋都見到係2.35倍嘅 Telephoto 啦，蔡司係啦。咁啊有個藍色嘅圈啦，咁啊呢一個咧係冇乜作用嘅，擰唔到嘅，係啦，擰唔到嘅。咁啊打開呢一個後蓋咧，你就會見到。就會見到咧有3個銀色扣咧，就係相對翻頭先呢一個畫面入邊呢個3個握位啦，係啦。咁啊，都係普通相機嘅一個後蓋，吸咗落去，擰一擰就會扭實咗啦。前面見到 Vivo 蔡司，攞起就係鏡頭啦。嗱，基本上咧望落去咧，個質量係相當之 OK 嘅，我係真係收貨嘅。喺呢一刻未試之前，拎住佢我都心動㗎啦，真係心動。睇埋呢一個好簡單嘅手機帶先啦，咁啊，我哋快啲就即刻去做一個安裝啊！咁啊，呢條手機帶都幾誇張㗎啦，如果以買手機會送一條咁長嘅帶啊！呢一個直情係孭喺個腰度啦，zoom 翻歪少少俾大家睇。呢兩個位咧，就係剛才我講呢兩粒趴落去，咁啊 lock 實咗啦。咁基本上裝完之後咧，你係可以當佢一個斜孭袋咁樣孭住部機啊，係啦，就係咁樣嘅。好。咁而家咧先拆出嚟，咁啊將全部嘢收翻埋先。OK， 大家見到部機好啦，咁我哋首先第一個最重要嘅就係裝咗個電話落個套入邊先，係啦。咁啊，其實裝咗落去咧，成件事係好實淨嘅部機，係啦。而家咧，我係成個環咧剝走咗嘅，咁啊，zoom翻近少少俾大家睇，係啦，好實淨嘅。而個殼嘅邊邊咧，都係俾個 mon 係突出少少。OK， 係啦。咁我哋如果要裝呢一個鏡頭嘅時候咧，就必須要裝咗呢一個蓋啦，都係啦，紅色對紅色，趴落去。跟住扭，其實咧係有少少扭向右邊，順時針扭晒之後咧，未聽到嗒一聲嘅，翻轉頭再扭多一小下就會聽到啦。我哋再試多一次啊，係啦，紅色對紅色扭晒，翻轉頭一下就會聽到嗒一聲，咁就會鎖實啦。OK， 咁而家就 lock 實咗。咁我哋咧就將個鏡頭咧可以裝落去咯喎，咁啊扭開個蓋，呢度扭埋。好，咁咧呢度嘅安裝咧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嘅啫。見到個鏡頭咧有一點白色，白色點對翻白色點，係啦。咁咧基本上就係嗰3個握位咧對正咗，都係順時針扭，你會聽到嗒一聲嘅。我哋試多一次，好啊，好，扭實咗之後咧，基本上部機咧都好穩陣啦。
你都唔會感覺佢會跌落嚟，好穩陣咧。係啦，咁成部機裝咗之後咧，就會係而家咁嘅模樣啦。你話係咪好誇張咧？我又覺得可以接受嘅，係啦。咁啊，好快咁樣咧，我哋先打開個手機，係。咁咧，打開個手機咧，我哋就會去到相機嘅部分啦。咁其實如果而家你呢一刻咧未進入佢嗰個特別嘅拍攝模式咧，其實你係會見到支鏡頭喺個畫面，係啦。咁我哋就一路褪過去更多啦，就有一個叫做長焦增距。咁我哋撳咗佢之後咧，就會再確認進入模式。嗱，嗰邊咧就有一堆公仔嘅。好 ，OK， 係啦。咁啊〜去到800mm、16mm 對一對，小心啲同學。好，影完咧，show 翻出嚟睇一睇啦，俾大家。嗱，呢個位置咧，其實我就唔係太舒服咁樣可以試俾大家睇。咁我就唔特別試住先，係啦，因為咧。稍後時間我會拎呢支鏡出嚟咧，真係試一試去影嘅。咁而家咧簡單做埋呢一個，咁啊呢一個手掣咧，其實就手感比之前嗰個咧好咗好多。好，先放低呢個先，係啦，頭先都唔記得講。好，我哋睇一睇個手掣啦，側邊見到個牌子啦，係啦。咁啊成個手握位呢個位置係一個掃皮嘅，上面就會見到一個快門掣。Zoom in zoom out 嘅掣啊，呢一個咧而家暫時未知，一陣我哋試一試啊。咁啊，亦都有一個錄影掣啦。咁啊 Type C 嘅插頭啦，可以插落部機度充到電嘅。咁呢粒掣咧，其實就係去鬆開咗你個掣。咁啊，拍咗嚟之後，我哋到時咁就可以拉翻出嚟。後邊亦都睇到咧，我哋嘗試 zoom 大啲，亦都睇到咧呢一個。本身嘅手掣都有個2500mAh 嘅電量喺度，咁啊呢度可以有一個 Type C 頭插電，亦都好有個4/1螺絲頭喺度，呢度都可以扣頭先嗰條幼地嘅手繩喺度嘅，係啦。咁啊，我哋嘅安裝咧就好簡單嘅啫，只要個 Type C 頭對正，基本上咧呢度有個坑紋。係啦，兩邊都有一個坑紋，坑紋咧就係俾呢個突出嚟嘅位咧攝入去。咁我哋對正拋落去，係啦，對翻準個 Type C 頭，用力一握，咁咧呢個咧就唔會有一個嗒一聲嘅，係啦，唔會有個嗒一聲嘅，撳實佢就會係一個啟動充電模式嘅喎，原來係。咁啊，如果我再撳實佢，佢會熄咗，咁就唔會係做一個充電啦。OK， 純粹係用咗一個連結嘅啫。咁如果我哋就咁樣開咗呢一個相機，呢一個係咪都可以用咧？係嘅。嗱，而家我哋可以睇到啦，咁就打開咗個相機，係啦。咁我哋咧推呢粒掣就會 zoom， 係啦。咁今次呢個快門掣幾好喎，有一個對焦嘅聲，按半下撳落去就影咗嘅。係啦，成個組裝咧大概就係咁樣啦。裝咗之後就可以開始我哋嘅一個拍攝嘅。咁但係喺真係去測試之前咧，我都想做少少一個電話嘅設定先嘅，因為好多我哋用國產機嘅朋友其實對呢個設定咧都仲係未係好熟悉嘅，包括一啲點樣裝 Google 啦，
點樣去啟動呢個八達通啦。成日都拍唔到喎，唔識得轉換啊，唔識得裝，又話唔支援一啲軟件通訊軟件嘅一啲提示啦。WhatsApp 啊、Telegram 啊，各樣嘢都好似有啲 delay 喎。咁啊，跟住就會拆翻晒呢啲嘢之後咧，我哋去做一個少少嘅 setting。咁接住落嚟咧，就做一啲國行機啦。我哋由一開機插咗 SIM 卡落去之後咧，究竟要做啲乜嘢 setting 咧？咁呢個就並非一個叫做最正確或者係必定要跟住做嘅一個做法嚟。呢個純粹係我自己一向用開國產機啦，無論係 Vivo 啊、OPPO 啊呢啲機咧，我一開始係會點樣做嘅，係啦。咁啊，第一步要做咧，首先就要 activate 咗個 Google 嘅 Play Store 啦。咁所以咧就先去咗呢一個應用程式商店啦，係啦，咁就然之後咧，我哋直接喺呢度 search 啦 ，Google 係啦，你已經會見到個 Google Play 商店啦，咁啊直接撳安裝啦。咁啊一路等佢安裝完之後，咁啊直接撳開啟。咁呢個時候咧，佢就會問你係咪啟用谷歌嘅基本服務，咁你就撳確定啦，係啦，撳允許啦。咁啊入咗嚟之後咧，咁就我哋就可以去做一個登入啦。完成晒成個 Google 之後咧，咁我哋就去安裝一啲我哋會最常用嘅嘢啦，包括 WhatsApp 啦。咁我都會 download 翻 Google 嘅輸入法啦 ，Gboard 啦。咁啊，係啦，先裝咗呢兩樣先，係啦。咁啊，即刻做咗個 Gboard 先。我多數會熄咗呢個安全輸入嘅。係啦，開啟咗 Gboard，然之後喺呢度咧就揀翻 Gboard。咁啊，就去設定翻你嘅輸入法啦。咁我用速成嘅，係啦。咁啊，翻嚟繼續，因為咁我自己揀個 version 5啦。呢一個咧其實就唔係英文輸入法嚟嘅，咁啊只係一個英文字母，咁所以我哋就揀翻英文，係啦。好，完成咗咧。咁啊，做翻少少一啲個人設定，我就唔中意個 keyboard 做自己去幫我更改啲字嘅，係啦。OK， 完成咗個輸入法啦。咁啊 WhatsApp 亦都有啦。咁啊有一啲唔用嘅應用程式咧，我自己就會喺呢個時候咧就會完全去移除咗佢嘅。跟住我就會喺呢度輸入錢包啦，係啦，咁就會見到 Google 錢包啦。咁我哋去安裝啦，咁啊再裝埋八達通 App 啦。好啦，咁啊裝完之後，你就會見到畫面有多咗幾個應用程式嘅，係啦。咁當裝晒之後，睇下有冇得更新先，係啦。咁啊，如果有得更新嘅，將全部嘅應用程式都更新晒先。喺呢一個階段係必須要將所有嘢更新到最 update 嘅。咁我哋開八達通，咁就登入八達通啦。好啦，登入完八達通之後呢，咁我哋就會喺呢個畫面見到 Android 版八達通嘅。咁就首先將你已經上傳咗去雲端嘅八達通呢做好咗之後呢，其實你就會見到呢個畫面啦。咁啊，好簡單，只要撳一下還原此卡，跟住佢會叫你 setting 呢個 NFC 嘅，咁你就撳立即設定。係啦，呢個時候呢，呢度就需要揀翻 Google 錢包，係啦。
如果你揀咗 Vivo 嘅 Wallet 咧，咁就嘟八達通嘅時候咧，佢就會彈咗一個門卡嘅提示出嚟，就要你咧去揀一個門卡嘅。咁所以呢個時候係必須要揀 Google 錢包，係啦。揀完出翻去，咁啊我哋翻去錢包呢度啦。咁其實你只要撳新增八達通，其實佢已經係會 search 到你張八達通。咁啊見到啦，咁啊繼續。咁其實已經話，付款卡已經新增到你嘅錢包啦。咁其實就已經係可以用到噶啦。好啦，搞掂完八達通冇問題之後呢，咁我哋就睇一睇呢，大家最常會遇到嘅問題啦，就係一啲應用程式嘅通知啊。究竟嗰啲通知我哋要點樣處理呢？咁首先啦，其實就我哋必須要去呢個設定啦，咁就去到應用程式有個權限管理嘅，好，跟住再撳權限。咁首先呢度有1、2、3、4、5、6、7個項目，由自動啟動去到修改背景圖片呢，其實你有時間呢，我建議你全部都做晒佢。咁啊，首先自動啟動呢，就一定要開㗎啦。咁啊，八達通啦、錢包啦、WhatsApp 啦，你需要用到嘅嘢你都要開咗佢。關聯啟動都係一樣啦，打開佢呢個設定嘅，咁啊唔緊要。我自己習慣呢，就會撳咗禁止咗嘅，咁我就會喺呢度可以清晰開到啦。咁啊 Google Pay 服務呢，其實我都建議開咗佢，係啦。咁啊 WhatsApp 啦，呢啲我都會用嘅，咁就開晒佢啦。咁啊出翻去，咁啊鎖定螢幕顯示，好啦，照開 Google 錢包，係啦 WhatsApp 背景彈出同樣啦，我都係去 set 晒嗰幾個 item。呢個權限呢一部分呢 set 好咗之後，我哋再去另外一個就係叫做電量。喺電量嗰度呢，入咗嚟之後就撳背景耗電管理。咁而家你見到每一個 item 都係寫住智能控制嘅，咁我哋必須要係將佢轉做允許背景。OK， 允許背景。咁啊，同樣嘅做法，將你要用嘅就開晒出嚟啦。好，咁去到顯示呢一 part 啦，咁啊做翻一啲基本嘅設定啦。我自己就中意用專業模式嘅，係咁啊。跟住呢度我會揀高啦。開晒佢。好啦，咁我哋呢就去睇一睇雙重嘅一個檢查。右擊個應用程式，撳應用程式。好啦，我哋去撳通知，檢查一下呢啲係咪全部都開咗？係啦，當開咗嘅時候，好，刪退出，再睇權限。究竟再撳所有權限係咪呢一度自動啟動啦、懸浮視窗呢啲等等全部都開咗？咁下邊呢啲呢，其實就冇乜特別嘅，係啦，冇乜特別嘢需要理佢噶啦。咁基本上呢啲已經開晒之後呢，點樣可以令到我哋用嘅 WhatsApp 啦、八達通等等可以長期都着住呢？咁啊，首先我哋先開咗我哋要用嘅嗰啲應用程式先啦，係啦。然之後我哋就喺退出去常用嘅應用程式嘅嗰個位置。咁我哋見到呢一個 WhatsApp 下邊有個三角形，我哋撳一撳。咁我哋會撳鎖定，係啦。咁就八達通鎖定，錢包鎖定，係啦。咁即是話呢，如果我開咗其他應用程式，當我撳刪除嘅時候，咁呢幾個應用程式呢，就唔會刪咗。咁而家我哋將個 mon 熄咗佢，
好係啦，咁你見到而家呢，就會收到有一個通知嘅 testing。咁見到其實我而家一路 send 緊呢，佢都係 keep 住秒速彈出嚟㗎啦。咁所以做咗幾個設定呢，大家就可以好放心，基本上就唔會有呢啲延誤㗎啦。嗱，再講多次，先去應用程式權限管理，權限將你要用嘅應用程式嘅所有權限喺呢度開晒佢，呢個係第一步。第二步，去到電量背景，將你要用嘅應用程式由智能控制轉做允許背景。轉完之後，再出返去揀你嘅應用程式，再撳應用程式嘅，去到呢一個版面，我哋重複再檢查一次通知嘅欄，係咪將呢度呢啲全部都剔晒啦，着晒。第二，去權限，再睇一睇所有權限，會唔會有啲係熄咗啦？唔識得自己剔翻啦，記得要開翻晒。好啦，做完晒呢啲 setting 之後，我哋去翻常用嘅應用程式嘅嗰個位置，記得將你常用嘅應用程式撳鎖定，唔好俾佢刪。好啦，做晒呢幾個動作之後呢，基本上你用嘅程式呢都會可以喺背景去自我啟動，咁你就唔會有啲應用程式嘅 delay 啦，或者都八達通嘅時候呢係會失敗嘅。咁但係嗱，呢度都要包一包膠先。八達通呢一個呢，就真係始終仲係一個試驗版嘅階段，即使跟足晒呢一個設定去做好晒所有嘢呢，仍然係會有部分人呢係可能都八達通嘅時候呢係會失靈啦。失靈嘅時候有啲咩可以做呢？第一，即刻開設定更多連結，跟住我哋就去 NFC 成個熄咗佢。我諗等3至4秒再開返佢，咁呢你再嘟嘅時候呢就 OK 啦。始終呢一個係測試版，咁所以不能夠100% 保證咁樣做咗呢就唔會有問題。有機會有時係撞咗某啲嘢呢，就會撈唔到啦。我自己呢習慣就會去關於手機啦、版本啦，喺呢一度呢就會撳7至8盒。佢會話俾你知你已經係開發人員嘅時候呢，我哋就出返去呢一個位置管理與升級，拉到最底呢就會有個開發人員。咁我自己會開咗佢，開咗之後呢，碌到去下邊嘅部分呢，就會見到有動畫比例。而家呢就係3個都係1x 嘅，咁我就覺得好慢，咁我自己就會轉晒做5x 啊。咁你就會見到個分別已經係快咗好多噶啦。OK，咁基本上呢，成個電話嘅設定呢，通知啊，最主要嗰啲呢，其實已經做好晒啦。至於呢啲個人嘅風格呢，究竟用幾乘幾啊，係咪用櫃桶模式啊？呢啲呢，就因人而異，自己可以去做一個選擇嘅。做好晒呢啲嘢之後呢，基本上我成部機呢，係同港行嘅手機呢係差無幾嘅，係啦。但係記住，國行版嘅 Google 同港行嘅 Google 係一定有分別嘅。無論你點樣做 setting，都係有啲功能，部分嘅功能係用唔到嘅。咁所以呢，千祈唔好以為咁樣 set 好晒之後呢，係同一部港行機係完全一樣，係啦。記住呢一個心態呢，咁你用呢部機嘅時候呢，就會用得舒服好多。咁今日嘅教學呢，都去到呢度啦。咁就如果再有一啲使用上嘅問題呢，就歡迎大家再喺 channel 度留言啦。都希望大家呢睇完段片之後呢，俾個 like 啦 ，share 俾更加多我哋用唔同國產手機嘅朋友仔一齊分享下呢個使用嘅經驗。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呢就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嘅支持啦，睇咗條咁長嘅片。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